大家好，我哋係仁愛堂青年夢工場嘅同事，我係 Hugo， 我係 Kelly。今日我哋嚟到南豐紗廠，係因為咧，我哋咧今日就係見唔見到第二屆破浪青年影子實習計劃嘅成果展啊！破浪青年計劃咧，其實係我哋一班嘅青年去咗唔同嘅機構咧，去進行一啲嘅實習，學習一啲喺社區當中嘅介入嘅方式。喺個過程裡面咧，亦都了解咗可能一啲社區嘅群體啦。今年咧就會踏入咗第二屆嘅破浪青年計劃。今年唔同嘅地方咧，多咗一個個人實踐嘅項目咧，去俾大家由零開始，喺接觸咗一啲嘅群體啦，或者議題之後，去做一個實踐嘅項目。第二個唔同嘅地方係今年嘅小島嘅數目多咗啦，亦都遍佈港九新界。咁呢啲嘅小島佢哋都係唔同嘅範疇咧，去用心工作。第三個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哋今年衝出屯門。今年選擇係嚟到南豐紗廠去做我哋嘅成果展嘅原因咧，係因為南豐紗廠呢一個假日會有好多唔同嘅街坊嚟到參觀嘅地方啦。我哋咧好希望咧，可以呢班青年嘅成長、青年嘅學習咧，喺社區上面發揮更加大嘅影響力，令到更加多嘅社區人士可以知道，原來社區上面仲有班青年係為咗願意去學習同埋去連結社群咧，而去選擇參與呢一個實習計劃。咁我哋今年嘅成果展主題咧係盲盒旅行。盲盒咧意思即係探索未知咁解。希望咧嚟到嘅人咧都會有一個心情咧，就係以一個抽盲盒同埋一個開放嘅態度咧去遊歷唔同嘅小島嘅時候咧，佢哋都會有一啲新嘅嘢帶翻俾佢哋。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帶領大家咧一齊去登上呢一個見唔見島啊！我哋一入到去就會獲得咗一個 passport 同埋一張船飛。其實見唔見到嘅意思呢，係講緊我哋都希望一班青年佢哋喺呢段時間佢哋遊歷嘅一啲得着呢，係可以俾大家去看見啦。咁然後呢，我哋就會搭呢一個青年號登陸到唔同嘅小島上面呢，咁多位破浪青年呢，佢哋就會係探險家去同大家分享呢，佢哋喺唔同小島嘅一啲得着。咁然後呢，大家就可以分享呢，你哋喺社區上面有冇一啲隱世嘅小店啦，或者你同唔同嘅人之間嘅一啲故事呢，你都可以喺我推的寶藏呢一度去留低你嘅一啲想法。我哋都希望大家睇下呢一個社區有好多美好嘅地方。希望咁多位嘅旅客喺經歷完今日嘅盲盒之旅之後咧，可以發現到原來咧社區上邊唔同嘅一啲特色嘅文化景點，呢一啲嘅寶藏一直都係我哋嘅社區唔同嘅角落。只要我哋咁多位旅客一齊去探索我哋社區上邊尚未被發掘、尚未被看見嘅東西，我哋就可以發現咧喺呢個社區上邊，原來我同呢個地方一路都有一份關係、一份連結同埋一份嘅歸屬。咁我叫阿仙啦，咁我哋係馬拿善工啦，係一間基督教嘅機構嚟嘅。咁我哋就係一間餐廳啦，會以餐飲嚟做扶貧同埋傳福音同埋認識個社區。今年第二年合作，最想繼續合作嘅原因，其實都係因為唔多青年人或者唔多人啦，其實願意去到想接觸有需要嘅群體。佢哋唔單止想認識，佢哋仲好有勇氣咁去接觸佢哋。咁呢一個係好難得嘅。我就會想同佢哋講，真係唔好擔心自己做到幾多，或者做唔到啲乜嘢，亦都唔好擔心自己而家做緊嘅嘢對佢哋有冇用。你願意行出呢一個社區去認識佢哋，呢一步已經好重要。Hello， 我係 James， 嚟自同聲同氣。咁我哋機構喺香港做 SEN 友善社區嘅倡議啦，同埋服務發展，支援有特殊教育需要嘅學生同埋佢哋嘅家長。咁我哋同時喺度欣賞破浪青年實習計劃。咁就除咗實習嘅活動之外啦，仲會關注翻同學仔啦，佢哋喺個人成長啦，咁同埋佢未來職涯嗰啲發展嘅一啲想像啊，咁所以都令到成個議題啦，咁都可以再闊啲嘅。完咗呢一次盲盒之旅之後，旅程並不代表我哋就此終結。我哋喺度約定大家，我哋今日之後一齊延續我哋嘅盲盒之旅。破浪青年向社區出發。